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呢個篩選萬能俠嘅環節啦。好耐都冇同大家講過啦。有啲熱門馬咧，真係喎嚇，佢冇咁容易贏咧，咁就即係唔係話佢唔可以近嘅，但係咧佢偏熱嘅時候咧，嗰個 win 就真係可以唔睇噶啦。當然有好多原因嘅嚇，有時係因為佢馬實力唔夠啦，有時佢夠嘅，不過咧對手實力太強又有嘅，又或者係咩啊，形勢唔就啦，都會嘅。未講之前記住啦，想收睇呢啲資訊咧，記得右下角都會見到4星龍珠啦。亦都可以 follow 我 IP 啦，或者 WhatsApp 咧，想報賽馬班咧都可以啊。好啦，跟住咧，今次我哋即刻睇下我哋喺坐上朋友號究竟咧喺邊隻馬身上咧可以睇得到篩選萬能俠咧要篩選嗰隻偏熱嘅馬路啊。お前の野望は俺とマジンガーで潰す。輝くゼウスの名のボートに全てを天使に打ち砕け。見よこの力。潮汐海を愛全てを生み出すこの拳。ビッグバーンパンチ。咁好啦，就係講緊咧呢隻咧飛躍成就啦嚇，呢隻馬咧就真係飛唔起啦，同頭先你見到佢一錘俾人打上天，兩次即係同程啦，應該話嚇，你睇翻佢3次跑同程咧，其實佢都即係比較差啲嘅嚇，唯一一次走入嚟咧都係同暴風之子同哈魯威，雖然哈魯威有中嘅之後，但係咧嗰次佢自己已經靚檔留後啲咧，要超快步速先追到，其實能力上佢就唔算太高嘅啫，正常步速或者唔係好快對住啲一般嘅環球英雄呢啲1002對手3-4班升降機唐不甩咧，佢都冇乜特別表現㗎嚇，咁所以咧今次步速都唔係快檔位一樣嘅話咧，即使佢甩翻個眼罩咧，我估都係跟到機會大啲嘅啫，唔需要你話睇得咁高噶啦。好啦，今次節目時間差唔多啦，我哋聽日Game One Media 再見，拜拜。